不向強權屈服，堅持以理服人。議論擊石，翻嚟第三節嘅議論擊石，日期仍然係10月28日，而家11點幾啦，而家就係11點幾啊，係啊。好啦，而家就講翻啲咧，我哋啲聽眾最中意聽嘅嘢，成報。主打有成報啊！成報我都唔得閒睇佢嘅，成報而家講咩啊？成報咧，今個星期咧，其實你話我出咗好多紙又唔，即係出咗好多嘢講又唔係啦。佢第一個講咧就講邊個咧？講李鴻忠。係點樣咧？嗱，李鴻忠咪整一啲好 Q 肉麻嘅文嘅。你睇點啊？忠誠如果唔絕對，就係絕對不忠誠。OK？OK，係即係佢寫咗篇咁肉麻嘅文啊嘛。係。但簽咗成報就走去鬧 Q 佢話雙面人。即係呢啲嘢咧，講真嗰句啊，真係冇 Q 香港人會有咩興趣㗎啦。不過就有啲喉舌。係啊。作為呢個中央嘅喉舌咧，真中央啊，真阿爺喉舌啦嚇。係啦，真阿爺啊 ，OK。係啦，所以咧，如果咧你咁樣俾人點名咧，我諗李鴻忠咧自己都諗啦，下一屆常委或者政治局，即係話常委有冇可以份啦自己諗啦嚇。OK，係。嗱，咁呢個小事啊，呢個就係關入邊嘅事啦，因為跟住然之後咧有一篇文就真係關香港事啦。係 OK 好，佢有篇咩文咧？佢嗰篇文就講第一，佢哋喺度話人大系統搞局，香港嗰度。OK。第一，即係劍指，即係又劍指張老爺啫。係啊，講明張老爺㗎啦。第二，慎防228事件喺香港發生。咁恐怖！有人佢話小 Q 心，有啲人製造啲事件出嚟，係搞到咧選唔到特首選舉。明唔明啊？即係咧，香港一團亂咧，咁你仲選乜鬼特首啊？係咪先？係啊，慎防呢樣。有人搞亂檔，就令到特首選舉不能如期進行咧。佢就先抽，跟住佢做多幾個月啦，咁講。係啦，係啦，即係要慎防搞亂檔。OK，係啦，講到咁大喎，慎防搞亂檔真係，所以咧，大家即係話俾你聽咧，小心一樣嘢，2月啊。200啊，仲要佢講起嘅話，我270歲又係，佢話有啲嘢好似啊，又係嗱200大家即係200我講過㗎啦，基本上係小販出事啊嘛，係咪？即係點啊？你又覺得係有密碼嘅呢一個嘅，即係呢個嘅數字係有玄機嘅專登題。專登題即係警告你2月點解咧？嗱，上年咧咪新年出事嘅，又係小販嘅。OK， 今年即係咧叫你慎防一下。今年咁出年個新年咧又係2月嘅，又唔知1月尾2月頭㗎嘛，我記得好上下啦。跟住仲要咁啱喎，佢做咁啱喎，佢其實借題發揮嘅啫。270週年，咁大家即係叫大家謹慎。OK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嘅意思。我聽翻，我睇呢個篇文就咁嘅意思。OK，咁都好似冇乜特別啫。係，你講。冇乜特別，其實你話好特別就冇乜特別嘅。不過咧就幫我睇下究竟係咪真係係咪真係要防一防呢啲事咧？咁樣。係啦，即係大家係咪要都要留神。OK。係啦，咁其實咧今個星期成報我睇咗啲咩先？20幾號我都要揾一揾個成報，因為我睇咗啲我唔係好記得。唔知上，因為即總之冇乜查實就冇乜爆料啦，大爆料啦。
大爆料就冇乜係啦，冇啦，我都冇聽到。今日咧，佢個頭版咧，就真係講咗好多胡法官鬧八九啲嘢。係，即係今日啊，都話啦，全大字標題啊，全香港最反良嘅，全香港最反良嘅報紙啊嘛。係，同埋咧，集合心係集合心，集嘅心係啦，係啦，因為六中全會啊嘛，即係我覺得呢兩樣嘢最緊要。即係早幾日我記得我睇睇先啊，我睇睇仲有咩先啊？哦，好，仲有啲咩啊？嗰日我記得24號有一篇，我睇睇咩嚟先。嗰陣時因為唔記得啊，係啊。係咪先？就話即係當然啦，佢有啲其實主要近期咧都係指住大陸啲事嘅，譬如張老爺係啦，又或者縱容一啲黑手領等等嗰啲問題，即係揾出啲暗語嘅張老爺係啊，張老爺嘛係啊，冇叫張老爺冇錯喎，大佬有咩錯啫？係咪先？係啦。係啦，咁牛鬼蛇神嗰邊上個星期講咗啦，係啦，咁跟住其實咧佢嗰啲咧，佢嗰啲係隔日出嘅，仲有講大陸頭先講你紅中個問題啦，係啦，即係表忠咧就話你絕對忠誠嗰啲咧嚇，係啦嗰類啦，係啦，咁其實都係主要多啲嘅。今日佢都冇講，今日佢主要講下胡官，同埋咧佢同埋佢近期 show 咗嗰個民調咧就話咧得10幾%其實支持689連任嘅啫。有咁多啊？係啊，都係10幾嘅。咁我覺得公道起我都覺得有10幾係啱嘅，合理 reasonable 我覺得。啊 ，OK。如果點解我話合理咧？如果你係真係得幾個%嗰啲咧，佢應該咧叫唔到咁多人出嚟，即係嗰日啊，星期3日嗰日啊。OK。係。我都合理嘅 reasonable 嘅呢個講法。係啦。所以咧嗱，今個星期成報咧話爆好多料又唔係主要爆嘅嘢咧，都係講緊大陸六中全會啲嘢，因為佢主要咧係指住啲人嚟鬧。係啦，即係一路其實講香港嘢係少咗嘅。係啊，咁又證明我哋有一樣嘢講得係啱。係咩咧？佢個 background 係啲乜嘢？佢背後 support 嘅係啲乜嘢？嗯。背後 support 呢份報紙嘅係啲乜嘢？清楚啦，清楚啦，咁好硬淨，硬淨到咧，連啲常委啊、啲政治局委員啊，俾佢鬧到嗰啲老套表忠嘅，俾佢鬧到狗血淋頭嘅，咁你就明啦。係。紛香港啊，就算啊，而家你搞到佢係咁鬧，你文匯大公啊，仍然都做緊一樣嘢嘅，就係咧仍然攞住係咁攞啲雞個攞啲咁嘅死人，都唔知乜 Q 嘢飛彈，係咁射嗰兩隻螞蟻嘅，仲喺度。仲係淨係喺度射螞蟻啊！人哋唔係射螞蟻啊，你好似飛彈啊，去射恐龍啊！咁你諗下，飛彈射恐龍，飛彈射螞蟻，咁你諗下，有人夠膽飛彈射恐龍嘅，咁你諗下佢後邊個背後硬唔硬淨啊？好硬淨我睇落，我睇落好硬淨，係啊，未驚過，簡單嚟講，衰啲講句，係啊，所以而家係咁唱你哋咧，呢啲咧，我哋遲啲咧睇下啦，可能有啲人咧。唔知乜俾人 cap 咗佢㗎啦，睇我。因為有錯洗頭艇啊？難講，嗰啲未必錯洗頭艇嘅，佢都好多，有啲人就好多手尾跟嘅，有啲咧就咧好似啲人俾人秒殺就應該會有嘅，我相信。嚇咁犀利？秒殺 OK，即係嗰啲咧無端端開會咧入嚟夾咗你去嗰啲嘢咧 cap 咗你去嗰啲嘢咧。咁恐怖？咪呢啲以前史泰林最中意玩嘅喎。係啊，而家都係㗎。而家你某君嗰日準備仲發言，諗住發言
喺省嘅常委會議嗰度發言，點不知一舉手發言就話你冇權發言，跟住有人 cap 咗你去。係嚇！係咪先？嗰條大陸啫。係啊，即係我梗係講緊入邊啦。咁但係香港呢啲咧就自求多福啦嚇。有啲嘢你自己有啲乜嘢身上有啲乜嘢咧，就自己諗下啦嚇。OK， 唔好以為人哋傻，唔好以為人哋傻先得嘅。係。係啊，你同人即係咧好簡單，你咧就用咗好多講真某人咧就用咗好多阿爺招數嘅，但係咧始終個鼻祖係邊一個咧，都係阿爺嚟嘅。OK， 阿爺如果要做翻，要用咁嘅方法去對付翻你咧，你係冇得擋嘅。嗯哼，係啦，教識徒呢啲人哋嘅強大資源，人哋仲要係唔止一招，人哋即係教你一招，你用翻嗰招嚟對付一般人就容易嘅啫。但係人哋咧係用咗其他，人哋有10招裏面加1招俾你，人哋可以用其他9招嚟對付你㗎嘛。係。喂，咁樣，喂，為咗如果成報冇乜嘢跟咧，我哋呢節完咗佢啦。我呢節完咗佢啦 ，OK。好啊。OK， 好。環球思維，香港本位，中港台。不向強權屈服，堅持以理服人。議論擊石，翻嚟第3節嘅議論擊石，日期仍然係10月28日，而家11點幾啦，而家就係3點幾啊，係啊。好啦，而家就講翻啲咧，我哋啲聽眾最中意聽嘅嘢，成報。主打有成報啊！成報我都唔得閒睇佢嘅，成報而家講咩啊？成報咧，今個星期咧，其實你話我出咗好多紙又唔，即係出咗好多嘢講又唔係啦。佢第一個講咧就講邊個咧？講李鴻忠。係點樣咧？嗱，李鴻忠咪整一啲好 Q 肉麻嘅嘛咁嘅。你睇點啊？忠誠如果唔絕對，就係絕對不忠誠。OK？OK， OK， 係即係佢寫咗篇咁肉麻嘅文啊嘛。係。但簽咗成報就走去鬧 Q 佢，話雙面人。即係呢啲嘢咧，講真嗰句啊，真係冇 Q 香港人會有咩興趣㗎啦。不過就有啲喉舌。係啊。作為呢個中央嘅喉舌咧，真中央啊，真阿爺喉舌啦嚇。係啦，真阿爺啊 ，OK。係啦，所以咧，如果咧你咁樣俾人點名咧，我諗李鴻忠咧自己都諗啦，下一屆常委或者政治局，即係話常委有冇可以份啦自己諗啦嚇。OK， 係。嗱，咁呢個小事啊，呢個就係關入邊嘅事啦，因為跟住然之後咧有一篇文就真係關香港事啦。係 OK， 好，佢有篇咩文咧？佢嗰篇文就講。數表中嘅俾佢鬧到狗血淋頭嘅，咁你就明啦。係紛香港啊，就算啊，而家你搞到佢係咁鬧，你文匯大公啊，仍然都做緊一樣嘢嘅，就係咧仍然攞住係咁攞啲雞攞啲咁嘅死人，都唔知乜 Q 嘢飛彈，係咁射嗰兩隻螞蟻嘅，仲喺度。仲係淨係喺度射螞蟻啊！人哋唔係射螞蟻啊，你好似飛彈啊，去射恐龍啊！咁你諗下，飛彈射恐龍，飛彈射螞蟻，咁你諗下，有人夠膽飛彈射恐龍嘅，咁你諗下佢後邊個背後硬唔硬淨啊？好硬淨我睇落，我睇落好硬淨，係啊，未驚過簡單嚟講，衰啲講句。係啊，所以而家係咁唱你哋咧，呢啲咧，我哋遲啲咧睇下啦。可能有啲人咧唔知乜俾人 cap 咗佢噶啦，睇我。點解有錯洗頭艇啊？
難講，嗰啲未必鎖聲遊艇嘅，佢都好多，有啲人就好多手尾跟嘅，有啲咧就咧好似啲人俾人秒殺就應該會有嘅，我相信。嚇咁犀利？秒殺 ，OK？ 即係嗰啲咧無端端開會咧入嚟夾咗你去嗰啲嘢咧，夾咗你去嗰啲嘢咧，咁恐怖？咪呢啲以前史泰林最中意玩嘅喎。係啊，而家都係㗎。而家你某君嗰日準備用發言，諗住發言喺省嘅常委會議嗰度發言，點不知一舉手發言就話你冇權發言，跟住就 cap 咗你去。係嚇？係咪先？嗰條大陸啫。係啊，即係我梗係講喺入邊啦。咁但係香港呢啲，第一佢哋喺度話人大系統搞局，香港嗰度。OK。第一，即係劍指，即係又劍指張老爺啫。係啊，講明張老爺㗎啦。第二，新放228事件喺香港發生。咁恐怖？有人佢話小 Q 心，有啲人製造啲事件出嚟，係搞到咧選唔到特首選舉。明唔明啊？即係咧，香港一團亂咧，咁你仲選乜鬼特首啊？係咪先？嗯。係啊。慎防呢樣。有人搞亂檔，就令到特首選舉不能如期進行咧。佢就先抽，佢做多幾個月啦，咁講。係啦，係啦，即係要慎防搞亂檔 ，OK？係啦，講到咁大喎，慎防搞亂檔啊！真係，所以咧，大家即係話俾你聽咧，小心一樣嘢，2月啊。200啊！仲要佢講起話啱啱270歲，又係佢話有啲嘢好似啊，又係嗱200大家即係200我講過㗎啦，基本上係小販出事㗎嘛，係咪？即係點啊？你又覺得係有密碼嘅呢一個嘅，即係呢個嘅數字係有玄機嘅專登題。專登題即係警告你2月點解咧？嗱，上年咧咪新年出事嘅，又係小販嘅 ，OK？今年即係咧叫你慎防一下，今年咁出年個新年咧又係2月嘅，又唔知1月尾2月頭㗎嘛，我記得好正常下啦。跟住仲要咁啱喎，佢做咁啱喎，佢其實借題發揮嘅啫。270週年，咁大家即係叫大家謹慎 ，OK？係啦，就係咁樣嘅意思。我聽翻，我睇呢個篇文就咁嘅意思。OK，咁都好似冇乜特別啫。係，你講。冇乜特別，其實你話好特別就冇乜特別嘅。不過咧就幫我睇下究竟係咪真係係咪真係要防一防呢啲事咧？咁樣。係啦，即係大家係咪要都要留神。OK。係啦，咁其實咧今個星期成播我睇咗啲咩先？20幾號我都要揾個成播，因為我睇咗啲我唔係好記得。唔知上，因為即係總之冇乜查實就冇乜爆料啦，大爆料啦。大爆料就冇乜係啦，冇啦，我都冇聽到。今日咧，佢個頭版咧，就真係講咗好多阿胡法官鬧689啲嘢。係，即係今日啊，都話啦，全大字標題，全香港最反良嘅，全香港最反良嘅報紙啊嘛。係，同埋咧，集合心，係集合心，係啦，因為六中全會啊嘛，即係我覺得呢兩樣嘢最緊要。即係早幾日我記得我睇睇先啊，我睇睇仲有咩先啊？仲有啲咩啊？嗰日我記得24號有一篇，我睇睇係咩嚟先。嗰陣時因為唔記得。係啊，
係咪先？就話即係當然啦，佢有啲其實主要近期咧都係指住大陸啲事嘅，譬如張老爺係啦，又或者縱容縱容一啲黑手領等等嗰啲問題，即係話咁呢個暗語嘅張老爺係啊。張老爺嘛，係啊，冇叫張老爺冇錯喎，大佬有咩錯啫？係咪先？係啦，係啦。咁牛鬼蛇神嗰邊上個星期講咗啦，係啦。咁跟住其實咧，佢嗰啲咧，佢嗰啲係隔日出嘅。仲有講大陸頭先講你紅中個問題啦，係啦，即係表忠咧，就話你絕對忠誠嗰啲咧嚇，係啦嗰類啦，係啦。咁其實都係主要多啲嘅。今日佢都冇講，今日佢主要講下胡官，同埋咧佢同埋佢近期 show 咗嗰個民調咧，就話咧得10幾%嘅人支持到89連任嘅啫。嚇有咁多啊？係啊，都有10幾嘅。咁我覺得公道起見，我都覺得有10幾係啱嘅，合理 reasonable 我覺得。啊 ，OK。如果點解我話合理咧？如果你係真係得幾個%嗰啲咧，佢應該咧叫唔到咁多人出嚟，即係嗰日啊，星期3日嗰日啊，OK。係。我都合理嘅 reasonable 嘅呢個講法，係啦。所以咧嗱，今個星期成報咧話爆好多條郵幣，主要爆嘅嘢咧都係講緊大陸中傳媒啲嘢，因為佢主要咧係指住啲人嚟鬧。係啦。即係一路其實講香港嘢係少咗嘅，係啊，咁又證明我哋有一樣嘢講得係啱。係咩咧？佢個 background 係啲乜嘢？佢背後 support 嘅係啲乜嘢？背後 support 呢份報紙嘅係啲乜嘢？清楚啦。清楚啦。咁好硬淨，硬淨到咧，連啲常委啊、啲政治高委員啊，俾佢鬧到嗰啲老